係嫲嫲。哇，好靚喎！第一晚嘅酒店，我哋啱啱喺鄂爾多斯機場過到嚟康巴澤嘅市區啦，嚟到小火車夜市，我哋嚟到小火車商業街啦。一路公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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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先生，你要咩服務啊？我要刷牙服務啊？少少啦，跌貴咗你嘅。刷牙服務好貴噶喎，15蚊得唔得？ 100蚊啊！我哋嚟到聖水草原啦。呢個聖水草原得啲牛牛馬馬，草原 feel 就麻麻地啦。不過航拍都幾靚嘅。而家玩駱駝啦！嚟到庫布奇沙漠耶明沙，嚟到騎緊駱駝啦！呢度係庫布奇沙漠。哦 ，hello， 實錯㗎啦 ，hello 啊！阿綠啊，你歪咗阿綠，阿綠你越貼越近阿綠。你摸佢個背脊，摸下，摸多2下咯。佢嗰啲頭髮好行，係石石。
大車車。你哋兩個向下面行緊過嚟啊！哇，好斜啊！好唔好玩啊？哇，好唔好玩啊？好刺激啊，係咪啊？呢啲慢動作落嚟啊！嗰支鏟擺喺船度嘛，唔使拎住咯，擺喺船度個鏟，係啦，得好嘢，有，唔辛苦就好。係啦。
家凌晨5:35，第一日向富布奇沙漠睇日出。而家行緊去揾個高位去影日出，揾緊個高位。呢個係咪高啲？試呢個高啲。而家6:09啦，日出晒啦，轉下個圈先。哇！柏軒啊，巴士司機出嚟未啊？仲未有人出嚟喎。咁駱駝先生呢？啲巴士司機叔叔瞓緊覺，佢自己走出嚟。佢自己啲車自己走出嚟啊？有司機叔叔行落嚟樓梯就揸巴士，啲巴士冇晒。係啊，咁搞笑。咁啲駱駝朋友呢？已經有一個人，唔知係咪司機叔叔？有冇駱駝朋友啊？冇乜。起身未？駱駝朋友？未。點解仲未起身咁懶豬㗎？佢哋係咪懶豬啊？駱駝朋友？佢哋車就佢哋第一站有好多人，佢哋好攰就瞓得正覺。好啦，我哋俾佢瞓得正覺啦，佢哋真係好攰。要停添。我哋今日而家去邊度玩啊？去玩咩？你想？煮嘢食啊！人哋沙漠滑沙，你去沙漠煮嘢食咁得意嘅？阿謙 ，hello， 你又去滑沙啦？我哋準備離開富布齊沙漠啦！我哋而家去響沙灣。今日太太今日滿唔滿意啊？未開始咋，曬到黑咗啦。未開始曬黑咗。打人療程都得。好，睇下呢個小寶貝先。小寶貝過嚟啦！小寶貝成日要煮飯。好啦，過嚟，快啲啦 ！Go go go！Hurry up！把这个好好弄一。Hello。再掘。
你煮緊咩飯啊？而家而家落豉油先，而家落豉油啊？豬肉定雞肉定牛肉嚟㗎？冇肉俾度。呢度要掘路啊？有咩掘啊？係咪有金掘啊？人，全部都係人。響沙灣全部都係人。而家響沙灣開啦 ！Hello， 曬到狗，我搭緊索道。後面見唔見到阿軒先？Hello， 邊個叫？邊個叫？最肥嘅，仲唔係佢哋叫？邊個叫啊？冇雞叫啊，而家到鴨叫啊！琴晚我哋住咗呢間特拉特奇廷沙翼酒店，但係因為環境麻麻地冇乜拍片，今日開始去草原啦。我哋中間嚟到呼和浩特食個午飯先，個司機呢就介紹咗我哋去佢哋都會去嘅一間餐廳食冰煮羊。
會送花俾媽咪㗎？會唔會唔送花俾媽咪，淨係送俾老婆㗎？會會啊？會唔會㗎？啊！隻腳穿咗窿啊！咩穿咗窿啊？你冇揞佢啦！係喎，紫色嘅喎，得一朵紫色咁靚嘅喎。真係好香啊！好香嘅咩？